大家好啊！今日西人頻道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地方咧，叫做香港黃金海岸啦。我哋入咗呢個黃金海岸之後咧，我哋其實咧都會見到有一個廣場啦。咁呢度咧非常之多遊客咧嚟呢度，點解咧？就因為好多人去住喺九龍區咧，其實都未必一定會經常嚟新界區，特別係一啲黃金海岸啊。咁所以嚟講咧，呢度咧就會有啲人咧就會認為咧係一個景點嚟嘅。咁當然啦，咁如果你住喺啲附近嘅話，咁呢度就屬於係一個桃花源啦嚇。咁其實呢度咧方便在咩？就話咧呢度應有盡有，有超市啦，有食嘅地方嘅。入到嚟之後咧，一般嚟講咧，你就會好快就會見到有一個廣場咧係有食嘅地方嘅。咁你見到呢個場地咧已經開始人慢慢開始多噶啦。咁有餐廳啦，咁啊超市喺樓上嘅，係啦，所以嚟講咧，呢度其實你話休閒半日 OK 咯，你話全日就真係除非你夏天可能游埋水啦，你見開始都有好多人咧食嘢啦，因為入夜啦嘛，差唔多，咁所以我覺得人開始會越嚟越多。咁呢度咧黃金海岸廣場，咁我突然間會帶大家去咧出邊一個海濱公園，咁嗰度咧其實都好多一家大細啊、情侶啊去散下心嘅地方嚟嘅。咁所以我就話呢度咧半日就夠啦，基本上。咁譬如話你可能朝早食個早餐，跟住之後咧揸下車入嚟，或者係坐啲公共巴士入嚟咧，咁都好方便嘅呢度。咁啊陣間都會介紹一下嗰個交通嘅路線係點樣嚟啦。嗱，咁啊呢度咧其實咧樓上咧就係一個超市啦。咁呢度咧亦都有停車場啦，咁所以嚟講咧，不管你揸車都方便。咁我哋而家咧準備咧就去嗰個海濱公園去參觀。大家都一路直行咧，就會見到個水牌咧就寫住黃金泳灘嘅。咁啊，我哋沿住呢個方向行咧，咁就可以過翻去呢個黃金泳灘嘅地方啦。你經過咗呢條小徑之後咧，咁其實我哋左邊手咧，你就會見到一間叫做黃金海岸酒店嘅。咁呢間其實都好出名嘅酒店嚟㗎啦。咁佢會坐落喺呢個黃金泳灘嘅隔離嘅。咁啊呢度咧，其實咧，如果你想喺度住啊，嘆個自助餐啊，嘆個 high tea 啊，非常方便嘅。咁啊，大家留意咧，頭先我所講嘅嗰個外邊嘅海濱公園咧，其實就喺呢一個黃金海岸酒店嘅其中一個出口嘅，所以大家就千祈唔好行錯啦。即係嚟到呢個入口咧，其實會有兩邊嘅唔同嘅地方。左邊手咧就係所講嘅呢個海濱公園啦。咁啊右邊手咧就係泳灘嚟嘅。咁所以大家如果諗住去睇個靚嘅日落嘅話咧，咁應該係左邊手會靚啲，係啦。咁但係你都見到咧，都已經係差唔多挨緊日落。咁所以講咧，開始呢個位置咧會非常之靚啊！咁呢一個咧就係屬於係黃金泳灘嘅沙灘嚟嘅。咁啊，同大家睇睇。咁其實呢度咧，其實佢過時過節咧，呢度係非常之熱鬧嘅。咁同埋咧，一年四季咧，即係呢度都唔會係即係人少嘅，係啦。咁點解咧？一來啦，呢度啲人都會去呢度玩下之外咧，咁同埋咧都會呢度食下嘢啦，即係過翻去嗰個黃金海岸嘅廣場啦，係啦。呢度咧真係可以用半日休閒呢個字眼咧去描述呢個地方咧係有幾咁舒服，因為呢度咧其實係真係叫做交通方便啦，叫做包羅萬有。你想去散下步，或者係想玩下去食下咧，呢度真係可以滿足到你嘅。咁啊，你話呢度交通方唔方便？咁呢度有咁多接駁巴士嚟到，咁再加上其實你如果住喺譬如話九龍區啦，咁你過嚟都或者香港區咧都方便嘅，係啦。咁呢度咧，你又會覺得呢個地方又好似去咗一個郊外咁嘅感覺嘅喎，好得意嘅喎，即係呢個係我體驗嚟啦。咁當然啦，咁你會見到其實咧呢度咧佢係原因係因為佢對住個海咧，
咁所以嚟講咧，你會感覺到咧係好似去咗你嗰個世外桃源嘅感覺嘅。我哋而家行緊呢個海濱公園咧，望翻對面咧，咪就係頭先我哋介紹過嘅呢個黃金海岸廣場咯。咁我哋咧，你會見到有好多啲咁嘅遊艇咧排住嚟嘅。咁呢度咧真係非常之優雅，環境。嗱，呢一個黃金海岸嘅海濱公園咧，佢嘅盡頭咧其實有一個海豚嘅，多雕塑嘅。咁其實咧，如果識嚟嘅話咧，其實基本上咧日落嚟咧非常之靚嘅。大家望下。咁我哋都可以望翻咧，我哋海濱公園曾經經過嘅地方啦，包括你個海濱公園嘅隔離嘅黃金泳灘啦，之外咧，你會見到呢個黃金海岸酒店啦，跟住咧你又會見到呢個黃金海岸嘅廣場嘅喎。咁我依家咧都再拍一次咧呢個日落黃金海岸嘅靚景啦，俾大家睇睇。行程嘅尾聲咧，都想同大家咧分享下咧，坐啲乜嘢嘅巴士咧可以過到嚟黃金海岸咧玩啊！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咁啊，希望今日呢條片咧可以同大家咧分享到咧一啲半日遊嘅一啲節目啦。